各位家長好，又係我伴讀書童啦，歡迎大家嚟睇我真正第一段嘅影片。今日我哋唔好咁深得住，由淺入深，先嚟一個 warm up 下先。唔知大家平時睇育兒嘅片咧，係想揾呢啲速效嘅秘笈啊，定係想揾人傾下心事呢？今日呢一集我想同大家坐低傾一傾打個招呼，傾下偈，回顧下呢個育兒嘅路上究竟係扮演一個咩角色。由當初個女讀小學到依家升上中學咧，我個心態咧都有好大嘅轉變。今日我想邀請大家就問一問自己喺子女成長路上，你係扮演一個乜嘢嘅嚮導呢？回想翻呢個小朋友咧，小學嗰陣相信好多家長都同我一樣啦，投放咗好多時間落去啦。大多數父母咧都做咗係伴讀書童㗎。咁全天候去照顧個仔女，但係咧自己咧亦都有自己嘅工作或者想做嘅嘢咁睇下劇都要嘅咁樣。咁點解小學咁辛苦咧？因為咧嗰個階段嘅學生好多時都唔理解嗰樣嘢點解要咁做，或者點解唔好咁做，點解要咁樣做？佢哋對啲規矩對學習啦，雖然比起之前咧，可能幼稚園都已經進階咗不過咧喺呢個時候，家長嘅重要嘅發揮作用啦。咁即係大家普遍所講嘅教導。我諗咧，只要係緊張自己嘅仔女嘅家長咧，都會睇好多教學書影片YouTube 呢家咧睇 YouTube 就好方便有啲育兒教學或者讀書會咁樣㗎。咁呢啲都係好平常，係非常好，係亦都有用嘅。我自己咧都係睇唔少㗎。咁當初小學有咩家長會學習坊大多數都係我去嘅。咁到升到中學啦，咁依家都係有時去緊啦。咁有時仲要係夜晚，甚至乎去到好夜。咁呢啲喺學習坊入邊通常都有個環節俾家長發表同埋分享即係講下自己仔女咩情況相處點樣咁大家都好踴躍發言有時真係夜晚可能7點開始講到10點咁嗰啲嘅某啲家長講到興起就非常激動有啲就咁甚至乎真係喊咗出嚟當時。咁睇到呢啲畫面就肯定係非常明白啦、理解啦。教得到、教得好，固之然係好啦。但相反嘅話，咁教唔到嘅、勁難教嘅、唔知點教嘅家長，即係大有人在。咁我做呢個頻道都係想俾大家咧有個地方去做一個聚腳點去可能講下或者寫下自己嘅情況或者甚至乎屋企係點樣都可以咁所以可以咧去踴躍去留言嘅，咁就非常之歡迎嘅，係啦。咁好啦，大家先停喺度問自己一個問題你哋係邊一類型嘅嚮導？係惡嗰類定循循善誘嗰類係逼嗰一類定係勸嗰一類咧？俾3秒鐘大家諗諗。好啦，未諗到咁我講下我自己啦。我梗係善誘嗰一類啦。我當然唔係話惡嗰類去大家教其他人咧咁去鏟自己嘅仔女啦。等等除咗惡嗰類嘅家長咧，就唔好咁激動。唔好識記住其實惡嗰類嘅家長咧想到去轉變去學下係可以嘅。究竟係用權威嘅方式定係同子女做朋友嘅方式相處呢個咧就係我哋家長嘅課題啦，唔係小朋友嘅課題嚟嘅。好，我之前都講過啦，我本身係做設計師嘅，設計行業嘅。咁做設計呢一行咧，好多時咧都係用言語去 presentation 做啲簡報或者去介紹自己創作嘅嘢要諗下方法點樣包裝一個概念令到客人容易啲明白，容易啲接受。後來我發現咧，將呢一個咧溝通方法
放落去教小朋友係完全通嘅。咁啊講説話啦，好聽啦，講説話就好多種啊，但都可以做到同樣嘅目標同埋目的。咁我一直盡量去理解啦，去研究呢啲説話方法點樣可以包裝得易入口啲，因為大家都要明白講説話易入口再理解小朋友咧就甚至乎青少年都聽得好啲舒服啲咁之後嗰個幾段嘅片咧，我都會去講呢種概念嘅，講啲説話技巧嘅，咁咧就可以簡單啲同啲子女去溝通咁樣就唔好話有衝突咁樣啊。當你做一個嚮導嘅角色嘅時候咧，咁你之後要面對嘅題目就會越嚟越多啦。而且呢個咧係你要同個仔女共同去解答㗎，即係例如就青春期嘅男女問題學業考試壓力甚至乎前途抉擇好多人生嘅取捨問題都去要一齊答啦。咁青春期嘅小朋友，因為佢哋又唔夠經驗同埋唔知點算好，呢個方法得唔得？定係唔好去理佢住？好多時候咧，因為驚就擺埋一邊直到爆煲嘅時候咧，咁發現唔掂出事啦咁樣，大家要用好多時間方法先教翻得掂嘅。雖則話從錯誤中去學習係一個必經嘅進程，但係我哋咧做嚮導嘅都會做一個預防動作幫佢哋包包先啦。面對一個問題咧，咁應該冇想捨易取難嘅，搞唔掂嘅。咁到情緒爆標真係冇咁嘅必要啊！咁喺呢啲情景咧，我自己實實在在經歷過咁我喺屋企裏面嘅細嘅爆完到大嘅爆，連環爆㗎啦咁樣。咁當然啦，咁爆嗰個肯定唔係我啦，咁係當然係太太啦。咁我話夾喺中間，咁需要極大嘅 EQ，咁唯有我做下個緩衝區啦，咁安撫下、舒緩下兩邊嘅情緒咁就係咁樣啦。所以各位家長，如果你依家係處於個嚮導嘅位置，咁努力啲啦，靠你啦。育兒呢條路咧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嘅，大家可以去留言度講下。大家都知道做父母咧一定唔係孤單啦，教育小朋友嘅，咁我哋唔需要做一個完美嘅家長，就可以嘗試做一個咧識得用言語技巧識得幫屋企做下緩衝嘅聰明嚮導。如果你都想學下點樣將啲難聽嘅説話分良好變得易入口啲嘅，咁記住留意我之後出嘅片，咁我哋一步一步去講下呢個技巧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支持我嘅話就可以點讚、訂閱、分享啦。咁我哋可以下集再見啦，拜拜同埋加油！